有朋友話咧，狗嘅祖先咧就係狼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哋係肉食性嘅。咁所以如果佢哋就咁食肉而唔補充纖維或者碳水化合物係得唔得嘅咧？如果我哋還原翻佢去大自然嗰度咧，其實佢哋喺獵食或者獵殺嘅過程裏邊咧，佢哋會食一啲草食性動物嘅內臟啦、血啦，其實血裏邊會有微量嘅血糖啦，而喺佢哋嘅胃裏邊亦都會有一啲待消化嘅一啲碳水化合物或者纖維啦。其實佢哋只係用咗另一種方法去補啦。咁所以呢一個唔係大家想象中咁簡單，我食肉就純粹係食肉咁樣嘅。咁而去翻現實嘅，我哋而家養呢一個小動物嗰度啦，其實佢哋會有啲咩變化咧？首先，由於佢哋開始定時定候去食嘢啦，所以佢哋嘅消化道裏邊嘅一啲消化酵素啊嘅分泌可能已經有唔同咗，而且佢哋嘅胃亦都冇以前咁樣咁擔心冇嘢食，獵殺唔到，所以佢哋會習慣性儲一啲食物喺個胃度，可能佢哋已經冇咗呢個習慣㗎啦。所以如果喺我哋日常嘅糧食裏邊加入翻一啲咧，我哋叫功能性嘅碳水化合物或者纖維咧，其實會有效咁令到佢哋嘅日常能量維持一個穩定嘅水平，從而令到佢哋嘅蛋白質咧可以用翻喺一啲正確嘅地方，可能係啲器官修復啦、肌肉啦、毛髮嘅生長上面嘅。